Hello， 各位巴友、超級巴友、曼聯球迷同埋網友好啊！歡迎嚟到今日嘅轉會速遞啊！咁啊，大家都知啦，今個轉會窗咧，曼聯咧就將會非常之繁忙啦。哇！琴日6月1號咧，轉會窗第一節嘅第一日正式開始咧，就已經咧好忙啦。因為點解咧？琴晚咧就已經正式官宣咗 Matheus Cunha 古亞咧就加盟曼聯噶啦。不過咧仲要等個 Visa 登記啊咁嘅嘢啦。咁我都即刻將一條片，好多朋友咧都已經睇咗，亦都好多意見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可以繼續留言講下古亞啦，喺呢條片又得，或者翻去琴晚我話佢加盟同埋有少少介紹佢嗰條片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另外咧，琴晚啊 Fabrizio Romano 亦都出咗條片咧，就講阿般奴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即係今年咧，曼聯啊，尤其是呢個轉會窗啊，出入咧就非常之多噶啦，肯定啊。咁啊，講阿般奴之前咧，都要講另外一位曼聯嘅球員啊 Fabrizio Romano 咧，亦都有提及㗎，就係關於阿新組走唔走到咧，佢就話咧車仔咧仍然都係同新組咧傾緊一啲合約嘅條款咧，當然主要嚟講就係合約啦，暫時咧都未有一個定案㗎，即係未傾得掂，未傾得成。咁但係咧嚟緊嗰幾日咧就會出台㗎啦。咁啊，可能下個禮拜到就可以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如果萬一傾唔掂數，人工搞唔掂嘅話咧，新組就會翻曼聯，但係曼聯咧就有呢個500萬嘅補償金，但係點搞咧就真係又考起曼聯嘅轉會團隊啦。咁啊，講隊長之前咧都要同大家講聲啦嚇，咁啊大巴咧誠意邀請各位咧加入我哋嘅會員㗎，會員咧就有兩種嘅，包括就係巴友啦同埋超級巴友。咁啊，除咗咧會有專屬嘅臂章啦，同埋一啲大家可以用我自己幫大家整嘅 emoji 之外咧，更加重要就係話好似呢條片咁樣啦，會員咧就係優先睇嘅。另外我哋亦都咧嚟緊會做一啲專屬嘅片段，即係有啲片咧就可能咧會員啦，甚至乎有啲片咧係呢個超級巴友咧先至睇到嘅，咁啊敬請大家留意，亦都歡迎大家支持。咁啊，另外咧有位朋友就問點樣過數俾你啊大巴，我就唔係太明佢嘅問題，因為如果你想支持呢個頻道咧，可以加入會員啦，亦都可以用翻之前嘅方法，用 Super Thanks 啦，或者畫面嘅左上角、左下角 PayMe 同埋 Alipay 咧就支持我哋嘅。咁啊，我唔係好明佢過數係咩意思，麻煩如果你聽到嘅話，呢位朋友咧可以再講多少少究竟你嘅意思係指乜嘢啦。OK， 好啦。今日真係要講翻阿般奴啦，咁啊般奴嘅情況咧就是咁的，咁啊我同大家講咗啦，即係其實咧好重要就睇下佢幾時翻葡萄牙國家隊集合啊，咁啊結果咧就琴晚咧3個鐘頭前咧，而家我而家錄影係8點幾，即係話咧凌晨時分喺香港，咁當然啦歐洲就唔係凌晨時分啦，佢就抵達咗一個叫做 Cidade do 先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睇到我 mouse 啦。Cidade do Futebol Clube 啊，咁咩地方嚟嘅咧？大家睇下啦，佢分享咗3張相，咁見到啦，踢緊波。咁原來咧呢個地方咧，我上網 search 過 AI 就話俾我知咧，呢個叫 City of Football， 其實咧就係咧葡萄牙國家隊嘅訓練場地嚟㗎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咧，般奴就正式翻咗國家隊啦。亦都因為咁樣咧 Fabrizio Romano 咧喺啱啱幾個鐘頭前咧，亦都出咗個 update。咁就話俾大家聽咧，般奴嘅情況而家係點？嗱，之前一路都傳緊咧，就話咧嗰個合約嗰度傾唔掂嘅，因為般奴咧就話想簽3年，咁啊當然人工就高啲啦。但係咧沙地嗰邊阿希拿咧就想簽4年，咁啊人工啊平均，即係其實總人工咧都好似係大約係100 mil，咁但係咧就33啊，定係25咁，同埋般奴就話想要啲獎金咁樣啦。咁啊 Fabrizio Romano 就咁講嘅，佢話般奴個 agent 即係經理人咧 Miguel Pinto 咧就已經翻去歐洲噶啦，而家咧唔係 actually 之前喺歐聯嘅決賽咧就喺巴黎，因為佢有另外一個客人咧 Nuno Mendes 係踢巴黎聖日耳門大巴黎嘅，咁啊但係咧呢樣嘢好重要喎，佢話因為咧 Pinto 如果翻咗 Europe 嘅話咧，即係話咧即係曼聯咧就可能咧就會被通知咧。般奴嗰個答案啦，即係最終般奴決定點咧？因為我諗曼聯都會好尊重般奴嘅決定嘅。咁就Al Hilal 咧，其實佢再講多次啦，即係沙地呢間球會咧就願意俾任何嘅代價去簽阿般奴費蘭迪斯，同埋轉會費都唔係問題嘅。咁但係咧般奴咧就非常之清晰㗎啦。咁佢哋咧就係最終嘅目標，因為之前咧，自從尼馬離開咗哈拿之後啦，咁佢哋咧原本就係想簽阿摩沙拿嘅，即係利物浦嘅沙拿，咁但係摩沙拿咧決定咗留低命利物浦啦，咁所以般奴咧就已經成為佢哋嘅頭號目標噶啦。
咁佢哋覺得咧，阿 Bruno 咧就做對於佢哋嘅 project 啊非常之完美㗎嚇。咁所以咧嚟緊下一步咧應該就係嗱 Bruno 就已經有決定㗎啦，但係 even 連 Fabrizio Romano 咧都唔係太清楚佢嘅決定係乜嘢。咁但係咧，當佢嘅 agent 即係經理人咧同曼聯溝通嘅時候咧，就會知道咧最終嘅答案係點樣㗎嚇。咁樣咧，佢亦都 confirm 咗咧，我哋曼聯咧就當然要賣人啦。佢話包括福仔啊、新組啊、加拿組添啦，可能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所以因為佢哋如果賣到人嘅話咧，佢哋會買多一個10號仔㗎嚇。咁就即係話而家咧，我哋一定會買一個9號仔。亦都可能會買多一個10號仔，個情況就似這樣啦。咁啊用咗如果賣Bruno同埋賣到其他球員嘅錢啊，即係究竟可能賣Bruno嘅話咧，我哋可能仲要增加更加多球員嘅。但係睇過佢咁講咧 Fabrizio Romano 就話就算唔賣Bruno咧，如果其他啲球員賣到咧，其實都可能會買多個10號㗎，即係話9號10號咧都係曼聯想買嘅球員嚟㗎嚇。咁另外咧就係話啦，我哋一個我哋嘅球員啊，阿 Brian Mbeumo 啦 ，Mbeumo 啊，我都唔好識讀佢嘅名，我以為就讀 Mbeumo 啦，但係我見咧阿 Fabrizio Romano 咧就讀阿 Mbeumo 咁樣嘅，就係賓福特嘅球員，大家都應該認得佢噶啦。如果見到個樣，咁咧就話曼聯都會有興趣啦，但係佢話唔止嘅，除此之外啦，阿仙奴啦同埋紐卡素啦都對佢有興趣㗎，所以就算曼聯對佢有興趣咧，都唔代表咧曼聯就好容易簽到佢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咧，除咗 Fabrizio Romano 之外咧，仲有另外一位記者咧，阿 Ben Jacobs 咧喺Bruno呢個事件咧都講咗好多嘢，好似咧就即係跟住阿 Bruno 個經紀人咁嘅樣㗎。咁佢就真係咧比阿 Fabrizio Romano 講多少少喎，因為佢就啦生地球會咧 El Hilal 咧而家就好相信咧 Bruno 咧。呢單 deal 咧就搞掂㗎啦，因為咧呢個禮拜咧就同佢好有正面嘅一啲會面啊！咁而家爭啲乜嘢咧？Bruno咧大家都知啦，葡萄牙人同 C 朗一樣啦，就好緊張佢嗰個屋企人嘅。咁所以啦，嗱睇個勢咧，根據如果你信 Ben Jacobs 所講咧，Bruno 就已經決定咗去轉會㗎啦。不過佢亦都咧要 make sure 啊，呢個轉會咧對於佢屋企人嚟講都係有利，都係啱嘅事。唔係就係一個足球嘅決定嚟㗎，即係話好似C朗拿度咁啦，佢都要決定啊，去沙地阿拉伯生活對於佢屋企人有咩影響㗎嚇，即係可能好似我哋譬如香港人去第度啊，都即係移民去第度都會諗下，喂有冇有冇一啲啱香港人讀或者即係佢可以啱佢哋小朋友嘅學校啊，諸如此類啦咁樣樣，譬如去一啲唔同嘅地方都會睇下有冇啲國際學校啱佢哋啊，咁諸如此類啦嚇。我相信咧好唔少嘅香港人咧都面對過呢個問題㗎。咁我諗其他國家嘅朋友都會，如果你要去一個新嘅地方住幾年嘅話，你都要睇清楚嗰度係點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Hilal 咧就想有個答案 by Friday。咁其實 Friday 就已經過咗，我唔知佢講緊係嚟緊嗰個 Friday 啊，定係呢個 Friday 啦。咁呢個 post 咧就係大家睇到啦，係啱啱琴晚我哋香港時間凌晨2:30。咁佢嗰個 Friday 嘅意思係過咗嗰個 Friday 啊？定係話嚟緊呢個星期5咧？如果嚟緊星期5仲有好多日嘅喎，係咪？因為而家先至今日先係啱星期1啫喎。OK，咁但係啦El Hilal 咧就未同曼聯傾嘅。咁但係咧El Hilal 咧亦都相信呢間球會，亦都相信只要我哋去同即係如果Bruno應承咗我哋去同曼聯傾咧就冇問題嘅。但係曼聯咧官方嚟講咧仍然講咧佢哋就唔想賣佢哋嘅隊長嘅。咁所以咧。我個人嘅估計，而家Bruno嘅情況咧就係話，正如我所講啦，Bruno已經翻咗葡萄牙國家隊報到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就應該咧同佢經理人溝通咗，佢 exactly 想點做噶啦。咁但係究竟Bruno嘅決定，同埋好似阿 Ben Jacobs 咁，會唔會真係要問埋屋企人咧？咁樣樣呢個咧就可能有幾日時間啦。因為如果阿 Ben Jacobs 講得啱嘅話咧，就係禮拜5先要決定。但係即係我諗咧。我諗北沙地咧就即係El Hilal呢個球會咧就唔會等阿Bruno應承咗先至即係同曼聯傾噶啦，因為咧如果即係正面嘅話咧，我諗沙地聯都沙地聯係El Hilal呢間球會沙地球會咧都想快嘅，因為佢哋要盡快註冊咗Bruno咧，先至可以咧喺世冠盃嗰度咧。世界冠軍球會杯嗰度咧，等佢出席到嘅，因為我相信佢哋都想要啲大牌球員咧作為佢哋嘅頭面人物噶嘛。咁所以咧，講真啦，而家睇個勢咧，
就般奴走嘅情況都幾大啦。除非佢屋企人唔制，咁究竟佢屋企人制定唔制呢？就大家可以留言估下啦。或者最重要係咩啦？如果般奴真係走的話，究竟即係邊個係佢即係替補呢？或者正如 Fabrizio Romano 講啦，其實佢走唔走可能都買到個10號啊。咁嗰個會係邊個呢？咁大家可以留言講下啦。但係最後呢，亦都想同大家講少少嘢都幾得意嘅。正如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我喺 WhatsApp 有個 channel 啦，咁已經就嚟呢，去到1200嘅 followers 啦，都進步得相當唔錯，多謝大家支持。除咗好多朋友陸陸續續 join 我哋嘅會員之外呢，我哋呢個 WhatsApp channel 咧亦都越嚟越多人睇啦。咁另外呢，有位朋友咧就好過癮啦，佢咧就走去問叫做咩啊 AI 究竟咧拍大巴係有咩，即係佢哋有啲咩講咧？佢哋AI 對我有咩研究或者評價咧？咁樣，咁我又走去試下啦，咁樣，咁我就打咗拍大巴大家留意下右上角呢個拍大巴就即係我 YouTube 真正嗰個名，係木字邊做過100個百字嘅。AI 就咁講 ，AI 就話咧拍大巴係一位香港嘅 YouTuber， 專門講曼聯新聞、轉會消息同球隊分析，內容好貼地又有趣，深受曼聯球迷歡迎。佢仲有 Instagram 同 WhatsApp channel， 方便大家一齊傾波。你都係曼聯球迷幾個人喎？佢真係好清楚知道晒，我有 WhatsApp channel 佢都知喎。IG 梗係知啦，我同大家講咗啦。咁其實咧，正如我所講啦，喺我嘅片嘅嗰個資訊欄嗰度咧就有晒呢啲 link 啦，所以唔好再問我點入 WhatsApp channel 啦。我嘅片任何一條片都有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打埋英文啦，因為我喺YouTube 嗰個英文嗰個 link 咧就係 MU Park Thai Bar 咁樣啦。呢度大家見唔見到喺 mouse 嗰度？咁跟住之後咧，AI 講嘅就仲多啲喎。咁佢就亦都係講係一個香港嘅 YouTuber 啦，關於曼聯新聞、賽事分析同埋球迷話題又講咗，內容又係好貼地同埋有娛樂性，深受香港曼聯球迷歡迎。究竟係咪呢？我真係唔知啊！大家可以講下，你係咪真係深受香港曼聯球迷歡迎啦？最過癮佢又講多啲喎，佢 YouTube 頻道咧成日有新片講波經，仲陪大家等開波，分析球員表現同埋轉會消息。你平時有冇睇開佢嘅片㗎？有咩話題想同佢講？咦，過癮喎！咁我話冇睇啊，咁樣啦。咁佢就話啦，原來你未睇過 MU 拍大巴嘅片㗎？其實佢個內容都幾搞笑又貼地，專講曼聯新聞同球迷心聲，啱晒香港曼聯球迷。你有冇興趣試下睇下1-2條啊？定係你平時睇開邊啲曼聯嘅 YouTube channel 咁樣都幾過癮喎！佢幫我做宣傳，我叫大家睇喎。好，最後啦，因為咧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。問 AI 即係叫我問 AI 嗰位朋友咧，佢就打個拍大巴個拍字咧係一個木字邊做個白字嗰個拍，因為好多朋友都打呢個拍字嘅。咁我就問啦，呢兩個唔同嘅拍字嘅拍大巴係咪同一個人啊？咁佢又知喎，佢話喂，呢個拍大巴同埋兩個拍大波咧，其實同一個人嚟㗎，只不過係一個拍字兩個字唔同寫法，大家都係指咧呢位香港曼聯嘅 YouTuber 官方 IG 同埋 YouTube 咧都係用即係白字嗰個拍大巴嘅。你平時打邊個字多啲啊？咁樣咁最後咧，我再問多一個幾搞笑嘅問題，我覺得嚇，咁我就話啦，同拍大巴但係泊車嗰個泊有冇關係㗎？即係講真，即係仲要我有巴士住埋巴士個巴，即係泊車個泊，巴士個巴啦。咁佢就話佢話拍大巴同拍大巴，即係之前嗰兩個寫法啦，同最尾泊車嗰個拍大巴係冇關係㗎。拍大巴係一位香港曼聯 YouTuber， 而之後嗰個泊車嗰個拍嘅拍大巴咧係足球戰術，意思係全隊死守攞晒人喺龍門前面，好似將架大巴士泊咗喺度，唔俾對手入波。你平時睇波會唔會覺得有啲隊真係成日拍大巴呢？咁其實呢，佢就真係可能即係聽其實咧，我喺我以前個 Facebook page 咧有講過，我點解改拍大巴呢個名。其實改拍大巴呢個名呢，其實仲有個原因就係取其同音同。即係阿摩佬成日用嗰個戰術嘅拍大巴都有啲關係，因為咧我開呢個 channel 嘅時候咧，正就係摩連奴咧教緊曼聯嘅。咁呢一樣嘢AI 咧知好多嘢，但係呢一樣嘢咧 AI 就查唔到啦。OK，咁今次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咧都多多留言講下般奴單嘢，究竟如果真係簽多一個10號仔有邊個即係球員啦？咁同埋喂，講真啦，如果真係般奴走，會唔會再買更加多嘅其他位置？你又有咩提議呢？歡迎你留言講下。今次呢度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